好，我係 Yanny。我係阿咪。今個月咧5月份，我哋睇下一齊睇下英國 PV promotion 有啲咩禮物送啊！好啊，首先講下咧，120 PV 會送呢一支尤加利，係啦。咁咧尤加利咧呢支油咧，我自己會點用咧？咁咧就喺小朋友唔舒服嘅時候，譬如呼吸道唔舒服，譬如咳啊、流鼻水嗰啲咧，我會幫佢搽心口啦，係啦。咁同埋咧佢都幫到止咳咁樣嘅。咁另外一個幾有效嘅方法啦，或者我哋有班媽媽咧都會講啊，其實呢一支咧有俗稱退燒樹嘅油嚟嘅。咁點解咁講咧？就係當小朋友如果發燒咧，搽背脊咧可以即係有幫助佢去退燒咯。咁我自己都有試過咧，的確係可以令到小朋友冇咁熱嘅個人係啦。咁所以其實呢一支油幾好嘅。咁同埋佢擴香咧，都令到你個呼吸道咧好舒服嘅。如果你有少少鼻塞啊、流鼻水唔舒服咧，咁呢支油擴香咧，亦都好幫助到去康復咯。係啦，咁嚟緊咧190 PV 咧就會送呢一隻 Bibs 嘅糖啦。其實咧我嘢幾好喎。係啊，咁咧我開俾大家睇下先。咁咧其實佢係點嘅咧？佢係一粒咁樣咧。丸仔咁樣嘅一塊咁樣啦，咁其實佢食落去咧個感覺咧就似薄荷糖咁樣啦。咁其實佢有啲咩成分咧？其實佢都係用 Bibs 盜賊裏邊嗰個配方去做嘅。佢有丁香啦，有檸檬啦，係啦，有呢個肉桂啦，係啦，亦都有呢個迷迭香，有薄荷嘅精油喺入邊嘅。咁但係咧食落去咧，其實咧就唔會好似Bibs 嗰種味咁強烈嘅。食落去咧，我感覺就似薄荷糖咯，係啦。咁食完之後咧，我覺得個口咧係真係清新咗嘅喎，咁都幾舒服嗰個感覺。係啊，Yanny 你都可以試下喎。咁呢一個咧，其實如果我哋攞嚟搭飛機，攞嚟含住，咁都好好喎，因為同埋佢有 FIF 嘅話，都可以抗菌。係啊。嗯，好喎。咁咧250 PV 咧，我哋有啲送嗰支係 Energy。咁 Energy 咧呢一支油咧，其實係一啲幫我哋咧提升啲能量啊啲油嚟嘅。咁佢喺呢個情緒層面咧，佢係做到一啲令到你好鼓舞啊，即係lift up 啦，即係可以 boost up 你嘅 energy 嘅。咁但係佢咧呢一個咧，佢又有啲咩成分咧？佢就會有迷迭香啦，裏邊有grand fir 啦，即係嗰個冷杉啊，咁同埋杜松，即係 juniper berries 啦。咁呢一支油會點樣用咧？平時咁啊好簡單咧，就會咧攞嚟擴香，咁啊擴香又得啦，或者攞嚟唔方便擴香可以搽啦，搽喺啲太陽穴嗰度啦。咁咧另外一個咧，咁可以咧攞嚟平衡我哋嘅。咁成個身體嗰個能量嘅嗰個流動同埋內外協調喎，點樣用呢？呢一樣嘢我真係啱啱揾到，就係將呢一個精油啦，然後加少少 V6 啦，咁你可以滴1至2滴啦，加啲底油啦，攞嚟咧推呢個三焦經啊，三焦經咧就喺呢一個位置啦，即係呢一個位置就攞嚟推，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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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佢攞呢一個位嚟推呢一個位置咧，咁佢可以咧平衡嗰個成個身體咧嗰個能量嗰個流動嘅。咁但係咧有啲朋友咧就我唔係好覺得唔係好睇呢啲情緒油方面嘅。咁佢喺呢個咧身體即係保健層面咧，你就要睇翻，因為佢有迷迭香啦，佢有迷迭香，其實 rosemary 係一樣好提神啊、好醒腦嘅油嚟嘅。咁你需要嘅時候，你可以聞下啦。你聞完之後，個人又精靈啲啦。咁同埋咧，佢裏邊有 grand fir 嘛，因為 grand fir 咧係一個對於啲咳啊、啲呼吸道咧好好嘅。咁所以咧呢支油除咗我可以攞嚟提升能量之外，你仲可以攞嚟咧處理翻一啲譬如呼吸道啊，或者係一啲提神啊嗰啲揸車嗰啲就非常之好啦。咁咧，然後咧就到350 PV。350 PV 咧就會送呢一個 Comfort Tone。Comfort Tone 咧其實咧就係一個清道夫嚟嘅。咁佢幫我哋咧嗰個腸道咧係幫我哋掃走一啲垃圾嘅。咁佢嗰個
佢咧係直情係幫我哋擁喐條腸，將裏邊啲宿便啊嗰啲去推出嚟嘅。咁但係咧，要知道，咁如果我哋要將啲宿便啊嗰啲污糟嘢啊推佢出嚟嘅話，咁首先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一樣要有水啦。所以咧食 Comfort 通嘅話，一定要記得要飲好大量嘅水，因為咧佢要好大量嘅水先可以幫我哋咧身體咧將嗰啲廢物去排出去嘅。咁另外咧，通常咧如果有啲朋友便秘嘅話咧，咁你就都可以食 Comfort 通啦，但係你要飲好多水啦。之餘，通常咧有便秘嘅朋友好多時咧酵素都唔夠嘅。咁如果唔夠嘅話咧，其實咧好建議咧就連埋呢一隻咧叫做 Essential 晒嚟一齊食，咁然後咧就可以雙管齊下，就會更加令到嗰個腸道更加暢通啦。咁同埋咧呢一個不過咧 Comfort 通咧其實就我哋會建議唔需要長期食嘅，一個月食一個月停一個月，然後先再食咁就得㗎啦。好，等我都試下先。好啊，咁然之後到450 PV 就會送呢個 Master Formula， 因為我個盒咧就冇留低啊。咁但係咧個 Master Formula 咧英國版咧其實咧就會係有一個獨立包裝嘅一啲丸啦，係啦，咁入邊有4粒嘅。係啦，咁咧其實咧佢簡單啲嚟講咧，Master Formula 係一個綜合維他命啦，佢裏邊擺咗好多嘅維他命喺入邊啦，有9幾咁樣啦。咁而佢有咩幫助咧？其實佢主要咧係幫助我哋即係食咗之後幫助個成個人嘅新陳代謝啦，係啦，食咗之後咧可以提升個精神啦，係啦，補充翻日常生活可能缺乏咗嘅維他命咯。咁所以其實佢呢個咧都幾方便嘅。咁啊獨立包裝，總之一日食4粒，即係可能一次食4粒，咁就咁樣攞出街，咁都好方便咯，係啦。呢個我都有食開㗎，我都每一日我都會食呢一個丸呢個 Master Formula，好方便啊，因為咧你唔需要逐個汁啦嘛，每一只要拎一包就拍咗佢就得啦。咁同埋佢可以補充一啲即係個維他命嗰啲好全面咯。咁咧我哋今日嘅分享係去到呢一度啦，有咩問題留言俾我哋盡快覆返你哋。拜拜。拜拜。